大家好。今日我橙仔同大家玩呢個地圖啦。咁樣，我記得我係第一次拍呢個嗰啲簡行地圖啦。咁樣我哋而家就開始去啦。就發現咗呢度係有嘢嘅，先行去沙子。我放張床喺呢度，教翻夜晚瞓覺。好啦，一朝早起身，然後就沙個擺搞掂。轉就開始遊戲，你有冇玩過呢？咩啊？授權以授權都我的世界遊戲盒子，唔係都我的世界盒子，嚴禁轉載。走。我就冇打過啊！唔好意思，冇打過啊！淘沙口，船浪之後你死咗就喺呢度出現㗎，又要教。好啦，嘅情況呢，唔係地圖，唔知大家知呢個地圖可能有啲煩。咩？可以較時間。作死的節奏工作室出品，歡迎玩英石塊系列之坑爹解密。唉，係啊，不過係第一次做地圖，我知。嚴禁破壞不指定方塊，姐姐。血都冇噴滴，又撳到，唔好意思。和平。我以授權都我的世界盒子咁嚴禁轉載，唔可以開外掛，只係我呢嚿嘢啦。建議單人遊玩，一個人玩。沙子出生了床底，係啊，我知道，所以我一再攞送道門俾你。呢一個10歲嘅小學生，今日星期六，今日你發現你嘅1蚊唔見咗，你要去揾1蚊去買早餐，即麵包啦。你弟弟有可能偷錢，你去揾佢行啦。呢個坑爹啊啩。好啦，我哋就瞓覺先啦。唔好意思，等我出去飲啖水呵。可能會等10零秒到啦。
大家好，我又翻嚟啦。咁其實咧仲未係好好，所以咧就冇得同大家剪片啦。咁樣我又唔識剪片喎，咁樣就我等大家等下啦。咁樣你可以飛嘅，冇所謂。哥哥嘅房間，姐姐嘅房間，弟弟嘅房間。哎呀！你個細弟弟偷我嘢，你死個！係我坐喺度。好似見到一啲嘢咁啊！啲指住邊一度好似有啲係啊！哦，蛋糕，I love 蛋糕。好嘢，獎勵。咁我仲使乜要去買早餐？你一鬼咩？咁我買早餐做乜嘢？冇嘢。你係咪偷錢？咁多咗我100蚊啊！你想做乜嘢啊？但自己有可能會上面冇錢。唔敢去姐姐間房啦。你話你偷咗？你哥先冇錢去揾你嗰個啦，你阿弟弟呃你啊！我就2000幾蚊。姐姐，我話姐姐你個衣櫃都幾簡陋喎，應該會有啲嘢嘅。I think。好，我又坐喺度睇電視。我真係坐到啦，錢呢？你一定有，屌你！冇計，我一定飛。仲話唔係坑爹，好明顯啊！地上咗血條，唔錯喎。咁跟住，喺度下啲錢啊，收啲嘢有血啦。好啦，哎呀，啱先唔記得同大家講嘢添。哎呀，我無啦啦做咩？今日唔講，唔記得咗我自己喺度拍片。咁佢哋又落到嚟呢度啦，咁樣邊度跑？交錢出嚟！咁咩錢啊？我啲手指尾都戒傷咗，啱啱仲醫翻嚟嘅咋。怪唔得知你間房有血啦！呢邊行嘅咧，大家都見到我啱先喺呢度揾到啲沙同埋嗰啲乜嘢，跟住就喺度開咗嗰啲英。好啦，有車，我攞多啲車。好啦，我起身啦，今日嘅時候我先去麵包店，坐公交車。
呢個都算公交車，後面有個字擺㗎啦。全站麵包店啊！哇塞！本地蛋糕25蚊一個，25蚊一個咁啊算點咧？我有蛋糕啊大把，麵包係啊。睇下先，我先1塊錢。歐洲蛋糕52蚊一個，所以揾個細佬啦。我又最後一關。日倉我要乜？準備跑好啦！右邊。Go！準備到啦！到啦，爬梯，就嚟到啦，就嚟攞1蚊去買嘢。我買而家先有空魚，真係天都唔知有。好啦。哦，我而家開個還1蚊2蚊，可以佢呢個手機蟹嘅房間。sorry 嚇，包你大鑊，唔想撳到啫。知啦。好啦，其實咧呢個通關之好啦，恭喜通關，請先關注英石系列嘅地圖。哎呀，已經授權咗盒子嘅禁止轉載啦。坐第2部嘅列車，我唔去。一個人搞咗3個幾星期，做唔好。我第一次整理，但我成日用個 TNT 你明㗎啦，唔明。而家開飛行模式揸地圖，我其實都要去睇下嘅。我唔係向呢邊啊，去呢邊，呢邊。係啦，我帶大家去睇下。我會帶大家去睇下啦。使唔使啊？好花喂！一講到花咧，我就諗起琴日咧，我夜晚睇一條片咧，睇到我眼都花埋。睇到我見到隻手有幻象啊，可以，唔係好勁。係啦，通往第2部天堂，通往第2部啦。睇下先啊。OK 啦，14分鐘。咦？等住啊！但係你而家可以真係有3兄弟佢0.12版嘅英式系列地圖，就寫住節奏工作室。咁就時間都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 subscribe。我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